大家好，我係高清。今日我哋要整嘅係脆皮蜜糖烤雞聖誕版。咁仲有唔到1個月就係聖誕節啦。今年想點樣慶祝呢？如果想喺屋企自己默默煮嘅朋友仔呢，就可以試下呢一款蜜糖脆皮烤雞啦。蜜糖脆皮烤雞最緊要係咩啊？冇錯，就係隻雞啦。我哋今日揀嘅係三黃雞，貪佢脂肪多、肉嫩，焗完出嚟都會好多汁，好 juicy。我哋先調咗個雞嘅醃料先，2湯匙嘅老抽，2湯匙嘅生抽，2湯匙嘅蠔油，5香粉、胡椒粉，撈勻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嚟處理隻雞啦。呢隻雞呢就有頭同埋有腳嘅，喺西餐入面呢，就基本上唔會出呢兩個部位。我哋就將個雞頭連埋條頸斬咗佢。雞腳同雞髀之間呢，有一個較位，就喺呢個較位落刀，喺雞腳嗰度斬咗佢。如果朋友仔唔知呢，就喐下隻雞腳嗰個移動嘅位呢，就係佢哋個較位啦。跟住我哋將個雞屎忽斬埋，去完之後呢，個雞頭同埋雞腳呢就冇用噶啦，就可以抌咗佢。將雞肚入面嗰啲污糟嘢挖出嚟，入面呢就炒一炒佢有冇啲咩內臟，例如肺啊、心啊嗰啲炒出嚟，抌咗佢。再睇一睇雞頭嗰個位，嗰度就有一支氣管，都搣埋佢，唔要。咁呢一批清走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進行下一步啦。將頭先嗰個熱料呢搽喺隻雞身上，搽勻佢。連個雞肚入面都搽少少。跟住我哋攞個密實袋或者保鮮袋包住隻雞，等啲熱料貼住隻雞，可以熱到隻雞入面。咁樣包住之後呢，我哋就擺入雪櫃，醃最少6個鐘。過夜就更加好啦。咁我哋就聽日見隻雞啦。好，過咗1晚之後呢，我哋又嚟整隻雞啦。將個保鮮袋拆開，攞隻雞出嚟，攞廚房紙抹乾淨雞表面嗰啲調料。我哋而家要去吹乾佢，抹走嗰啲調料就可以更加快咁吹乾。抹乾之後呢，我哋就唔好鋪任何嘢，成隻雞連埋隻碟咁樣擺入雪櫃，用雪櫃嘅低溫抽乾晒表面啲水分。呢個步驟呢，我哋就要吹過夜嘅，咁先會令到隻雞呢表面夠乾，焗起上嚟先會更加脆，更加容易上色。2,000 years later。好啦，隔咗1晚之後呢，隻雞係咪冇咩變化？梗係啦，因為我下1秒就打開咗啦嘛。我都知有陣時可能會太趕啦，大家冇耐性用3日時間去整一隻雞。咁呢度呢，我就教大家一個方法，用吹風筒。吹風筒呢就可以好快咁樣吹乾表面啲水分，幫你慳翻好多時間。哇，仲有耐性過幫我老婆吹頭髮啊！好，吹乾晒表面同埋背面嘅水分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切少少嗰啲洋葱同埋檸檬，塞落個雞肚入面，增加隻雞嘅風味。擺落個烤盤度，鋪張牛油紙或者直膠墊。如果唔係焗完之後洗個烤盤，你就要洗到死啦。唔好問我點解會知。塞好咗之後呢，我哋預熱個焗爐去到180度，上下火。喺溫度夠咗之後呢，就可以擺隻雞入去。首先焗佢10分鐘。呢個步驟呢係為咗令佢定型。10分鐘開始計時，10分鐘到啦。我哋呢個時候就將個焗爐推到160度，都係上下火，焗多佢20分鐘。喺焗緊嘅同時呢，我哋就嚟處理咗啲配菜。咁用咩配菜係冇乜所謂嘅，我呢度就用咗啲西蘭花啊、南瓜、車厘茄、雜菌呢啲咁嘅嘢，你都可以用下啲薯仔啊、秋葵啊、豆類呢啲咁嘅嘢，冇乜所謂嘅。落味都係落少少鹽、黑椒、欖油同埋迷迭香。迷迭香你逆住佢呢，佢掠落嚟，
啲葉就會一下子全部出晒嚟㗎啦。撈勻佢之後咧，就擺喺一邊備用。好，20分鐘到啦，我哋咧就將隻雞轉個方向，等兩邊都可以受熱均勻。又焗多20分鐘。好，差唔多到20分鐘啦，我哋就喺呢個時候咧較個蜜糖水，蜜糖加水就係蜜糖水啦。咁咧，如果你啲蜜糖咧係喺凍櫃攞出嚟咧凝結晒咧，就要加啲熱水去化開佢。好，20分鐘又到啦，我哋呢個時候就將隻雞攞出嚟，擺落啲配菜上面，跟住喺隻雞嘅表面咧搽一浸頭先我哋準備好嘅蜜糖水。搽光勻咗之後咧，就可以擺入焗爐，繼續焗多佢10分鐘。焗完之後咧，我哋攞出嚟，你哋聽下個脆皮聲。換個方向，又搽多住蜜糖水。如果你隻雞咧唔夠色嘅時候，就喺啲蜜糖水度加啲老抽，咁就令佢更加上色。最後焗多佢10分鐘。10分鐘到啦。好，完成，出爐。咁我哋將隻雞擺咗落飯台度之後，咁冇理由就咁戇居居咁樣出隻雞噶嘛。喺聖誕節梗係要有啲儀式感啦。買嗰條迷迭香咧，就插喺個 pat 嗰個位，然後攞火槍燒一燒佢，咁就成間屋都有個迷迭香嘅香氣，有晒聖誕節嘅氣氛啦。喺搞完一大輪，整色整水完咗之後，我哋就嚟切雞啦。喺雞髀個罅位切落去，哇！你睇下幾多水，幾 juicy。正啊，睇到都想食。跟住將兩隻雞翼斬咗佢。喺打完卡之後呢，就可以開餐啦。我都唔客氣啦，整啖先。如果你覺得我條片都唔錯，就麻煩 subscribe 我，同埋撳個 like 啦。下次見。